嚟嘅。咁上次講咧就有啲rules 就課你做得快啲嘅。咁首先講翻啲 rules 啦。咁例如 for example 嗱，第一個就 limit 啦。咁我下邊嗰啲唔寫啦，因為咧你求其寫翻 x 趨向 a 啦。咁例如個 function 係b(f(x) 咁樣，你個 b 可以抽出嚟 limit x 趨向 a， 咁 f(x)。如果嗰個當個 f(x) 係 a 點係 define 嘅話咧，咁你可以寫翻做 f(a) 啊。如果唔係嘅話咧，你中間要做啲手腳，好似啱啱上次咁樣，就 x square 減一 over x 減一，你中間做啲手腳做 simplification。咁 simplification 咧，其實我哋好多唔同嘅 skills 㗎。咁呢度亦都唔會詳細講嘅。咁第三種啦，當 limit x 趨向 a，f(x) 再加 g(x) 係等於將個兩個f(x) 同 g(x) 咧就分開做。好，咁第四啦，就如果個係 len f(x) 或者係 e(f(x) whatever 或者 sin f(x), 咁你可以就將個 limit 做咗入邊先，然之後再 take 翻個 log、natural log、exponential 或者 sin cosine 咁樣。咁主要就係呢幾種嘅。咁我哋呢一啲咧，我就係當啲 rules 啦。咁我就唔會證明，亦都唔會證明。咁所以咧，我哋然之後到後邊啦。咁呢度咧就開始咧就 derive 少少公式。就係如果我哋 dx 嘅 n 次 over dx 係等於幾多咧？嗱，咁呢一個就翻 first principle 去做啦，就當del x 趨向0啦，然之後 x 個 function 就係個 f(x) 就係個 x 嘅 n 次啦，咁一個 x 加 del x 嘅 n 次啦，再加翻 x 嘅 n 次啦 over del x。嗱，limit 我哋唔寫，我就攞個蛇仔俾佢算啦，因為寫得多就都沉氣嘅。咁 x 再加 del x 嘅 n 次咧，首先第一個問題就係，我如果想做一個 binomial expansion 嘅話，需要嗰個情況就係佢呢個 n 係整數，但係其實個最尾個 result 唔一定要整數，分數、負數、小數，甚至係 complex number 都係 OK 嘅。咁首先做一做，當整數咁樣做咗先啦。咁呢個就 n。嗱，因為我熟咗啦，所以咧你就當我係嗰個 result 係啱先啦。OK，n 減一 over 2，然之後 x n 減2 del x 嘅2次，然之後後邊啲 terms 咧就係全部咧就係嘟嘟嘟 del x 嘅3次啦，再加嘟嘟嘟 del x 嘅4次，再加嘟嘟嘟 x 嘅最尾個就係 x 嘅 n 次嚟嘅。中間係嘟嘟嘟嗰啲係乜嘢係唔重要。點解咧？因為除完個 del x 之後咧，就發覺咧，嗱你呢個要再加翻 x 嘅 n 次啦，咁呢度就會約走咗啦。除咗 del x 之後咧，發覺就係有個 n(x) n 減1，再加乜嘢？後邊啲 terms 咧就係全n 乘翻 n 減1 over 2，再乘翻 x 嘅 n 減2次方啦，再乘翻 del x 個 del x 再抽出嚟啦，後邊啲 terms 就全部都有 del x 啦，然之後再加翻 del x 嘅2次啦，最後加到最尾，成個 term 所有個引號入邊全部都有個 del x 喺度嘅，最少有個1次。呢個 term 有個1次喺度嘅，咁再將個 del x 抽出嚟，咁所有其他 terms 都有 del x 嘅1次或者2次，去到最尾就 del x 嘅 n 減1次方。咁因為我要取翻就 del x 趨向0，咁所以後邊啲集體全部零咗 ，final answer 就係 n(x) n 減1次方。咁所以呢個就係 n(x) n 減1次方。咁呢個 result 希望你要記住佢嘅。咁呢個係最重要嘅要識嘅 differentiation 啦。咁第二個啦，例如 D， 好，咁我有 sin x。cos x，然之後仲有好多嘅，咁我
就唔逐一去derive 出嚟。咁我就俾個方法你記嘅啫。好，呢度分翻3學。你喺trigonometry 嗰時，你學嘅嘢就 sin、cosine 啦 ，tangent， 然一對應翻咧，一 over sin 就係 cosecant， 一 over cosine 就係 secant， 一 over tangent 就係 cotangent。你想 d sin 嗱 differentiation 個 rule 咧就係、你 d 邊一個你就睇邊一項。第二個就係 d c 字頭嘅。就出個負數 ，sorry， 應該要我咁樣講啦，就加個負號俾佢。嗱，例如果 d sin 嘅話咧，就遮住 sin， 就乘翻 cosine， 就係 answer 就係 cosine。如果 d 嘅 cosine 遮住 cosine， 咁最呢行就剩翻 sin， 就 answer 就 sin。但係由於 d 係 c 字頭嘅，所以 d cosine 咧出嚟就負 sin 嘅。d secant 你遮住 secant， 最尾出嚟就係 secant 乘同 tangent。answer 就係 secant 乘 tangent，d 嘅 tangent 剩翻就 secant 同 secant 就 secant square answer。d 嘅 cosecant 剩翻就 cosecant 同 cotangent，answer 就負，因為 c 字頭所以負 cosecant cotangent。d 嘅 cotangent 剩翻就 cosecant 嘅 square， 由於係 c 字頭所以係負 cosecant square。咁我重新寫一次，就 d sin theta over d theta 就係 cosine theta 啦。然之後 d cosine theta over d theta 啦，由於係 c 字頭，所以出負數，就負 sin theta。d secant theta 除 over d theta， 咁呢個係secant theta tangent theta。如果 d tangent theta 嘅話咧，咁出嚟就係 secant square theta。如果 d cosecant theta， 咁呢就係 c 字頭負 cosecant cotangent theta。如果 d cotangent theta 嘅話咧，咁出嚟就係負 cosecant square。OK，that's it。好，咁仲有啲咧就係 d(ex) over dx 咧就係 ex，d ln x over dx 咧就係1 over x。given that x 唔等於0。大致上咧，咁你要用到咧就係咁多啦。咁仲有啲係反三角函數。cosine、tangent、sin 嗰扎其實相信其實喺呢個比賽入邊你都唔會有機會用得着嘅。咁喺一部分入邊咧，咁你再要有啲 rules 嘅。咁如果 for example d 咧 over dx 再加，你可以分開去 d 嘅。我哋下一節再舉啲 example 俾你啦。如果你個 function 前面加一個 a 嘅話咧，咁咧就你個 constant a 可以抽出嚟嘅。好，咁呢個就兩個 basic 嘅，咁再兩個，第一個就叫 product rule。呢一個咧就比較詭異少少，就係 f(g) 啦，然後 dx。differentiate 呢兩個 term 相乘嘅話咧，咁你個 f 咧先唔 d 佢抽出嚟，先 d 個 g， 然之後再加埋就係 g 抽出嚟就 d 個 f， 咁呢個就係個 product rule 嚟嘅。如果多過一個嘅話咧，例如 f(g)(h) dx， 咁你抽兩個出嚟 d 其中一個，再抽兩個出嚟 d 其中一個，再抽兩個出嚟，再 d 埋其餘嗰一個。第二個就 chain rule。chain rule 個意思好簡單，例如本身個 f 係個 function of x 嚟嘅，而 x 亦都係 function of t。咁舉啲個簡單例子先啦，例如 f(x) 係等於 x 3次嘅，例如 x 係等於 sin t 嘅，咁係咪可以寫成翻做 sin 3次 t 咯？咁你 differentiate x 嗰時咧，咁我哋如果想 differentiate t 嘅話咧，其實我哋就寫翻做 df(x)
over dx 再乘翻 dx over dt 嘅。咁你就當咧就係呢一個有分數嗰時咧，咁然之後你 dx 有約走去。雖然咁樣當住先啦，咁但係下一次咧就會有多啲三號俾你，咁你就可以見到有唔同例子啦。咁今次就講到咁多啦，咁下一次再見啦，拜拜。